大家好，我哋就講話會同大家講中四第11課入邊嘅 logarithm equation 入邊比較難啲嘅題目啦。呢啲題目點解抽出嚟難啲咧？因為呢啲題目全部都係有啲要 changing base 啊，或者有啲咧係得出嚟結果有兩個啊，quadratic equation 啊咁樣，即係隱藏咗好多不同 concept 喺入邊嘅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就要拎出嚟同大家講講啦。好，咁啊先講第11條嚟，先講第11條。第11條呢一度咧，你會留意到啲乜嘢咧？就嚟到個 base 咧，其實係唔一樣嘅。咁所以第一件事，我哋要將呢個第一個 term 呢個 log x base 100咧轉做 base 10先啦。咁所以變咗 log x over log 100啦。咁你 log 100其實係2嚟噶嘛，咁所以變咗 log x 除2。咁其實第二個表示方式其實係1 over 2 log x 啦。咁所以呢個1 over 2 log x 加翻2 log x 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度係可以相加嘅，因為0.5個 log x 同兩個 log x 加埋係5 over 2，即係2.5個 log x 啦。咁所以呢度啦，將個5 over 2乘過去，除過去，咁除完就會等於2啦。咁 log x 等於2嘅話，咁將呢個 log base 10轉過去，咁就變咗10嘅2次，咁所以 x 就等於100啦。咁呢度加多個 step 俾大家啦 ，x 等於10嘅2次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changing base 撈咗落去 logarithm equation 度咁樣啦。好，17題。好，17題呢度點樣去處理咧？一樣啦，個 base 唔一樣嘅喎。咁我要令到佢個 base 咧要變咗一樣嘅話咧，咁我哋一定會轉去 base 5啦。咁你轉咗 base 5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諗到係 log x 減3 base 5除翻 log 25 base 5啦。咁個 log 25 base 5咧其實2嚟嘅，咁所以啦2除2就係1啦。咁記住咯喎，呢度咧個2咧係包住晒成個 log x 減3 base 25嘅，咁所以如果你呢個2咧，記住係喺出邊，唔好再將佢變咗2乘2啦。如果你呢度咧變咗做2 log base 5 x 減，即係 log x 減3 base 5除翻呢一個2 log 25 base 5嘅話咧，咁呢個2咪又走咗，咁咪冇咗個2倍咯，係咪先？咁所以記住啦，呢一個咧係錯嘅，記住個2咧要寫喺個括號嘅出邊。好啦，咁所以啦呢一度咁同埋啦。如果用翻上一條片教你個方法嘅話咧，你將呢兩個 terms 調位嘅話咧，咁你就變咗 log 同 base 數字一樣嘅話咧，係中間係減嘅話就比較絕除啦。除完之後呢個 log 5抌過去變 log 嘅變咗5嘅負一次啦。咁即5嘅負一次即係1 over 5，跟住交叉相乘，交叉相乘完之後就化簡，化簡完就變 x 等於16 x 等於8啦。咁所以呢度咧係融入咗 changing base， 融入完 changing base 之後就做翻上一條片話俾你聽嗰啲 solve equation 嘅一啲小技巧，又撈咗少少 properties 咁樣啦。咁所以呢題係煩少少嘅。好，跟住19啦。嗱，19呢一個咧，相對嚟講應該咁多條入邊比較簡單啲嗰條啦。咁19呢個記得我哋咧好似剝洋葱咁樣解決啲 log。咁所以呢個 log 咧，首先轉過去，用旋轉法轉過去，變咗10嘅零次先。咁我變咗 log x 等於1啦。咁就將呢個 log 咧轉埋過去，咁就變咗10嘅1次，咁所以 x 就等於10啦。所以其實呢一個相對嚟講應該比較簡單啲，記住用2次旋轉法就可以計到個 x 嘅 value 出嚟啦。好，跟住25A 啦，25A 呢一個咧，其實同之前做過啲係可能你都覺得差唔多類型，咁但係唯是提你啲乜嘢咧？提你就係呢度咧，佢變咗 quadratic equation 之後咧，有兩個答案嘅。不過都講一講之前點做啦。好啦。左手邊呢一度 log 與 log 之間係減喎，同 base 嘅，咁所以就可以變咗 x 減5除2除 x 啦。咁呢度得翻兩個 log 喺度啦，咁呢個 log 就可以抵消咗，咁得翻 x 減5 over 2除 x 等於9減 x 啦。咁呢個2除 x 可以抌過去，咁就拆過之後就俾18 over x 減2啦。咁記住要通分母啦，咁所以全部 terms 都乘翻 x，咁所以變咗 x 次減 x 等於18減 2x。好，之後呢個係好明顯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 啦，咁就變咗 x 次減3 x 減18等於0。咁你撳完方埋0之後就變咗 x 減6 x 乘以 x 加3等於0。咁就變咗 x 等於6或 x 等於-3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將呢個-3抌翻落去嘅話咧，你會留意到就係呢個情況會變咗 x 係-3嘅話，變咗 log -8啦。呢個情況變咗 log -2 over 3。咁啱啱講咗啦嘛，如果其中一個 log 都係負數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你就可以 reject 咗佢噶啦，因為 log 入邊唔可以負數噶嘛。咁所以呢個咧-3就係 reject 咗佢啦。但係如果將個6擺翻落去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正數嚟嘅。咁所以呢個 x 等於6咧就可以存在喺度啦。好，下邊好啦，下面15同埋30呢兩題咧真係難啲噶啦。但係15呢一款咧都會成日考嘅，咁所以大家一定要記住。
咁咩情況下用呢個方法咧？咁呢個情況就係個 base 兩邊個 base 都唔一樣。咁佢原本 exponential 嚟噶嘛？以前學 exponential 你就會知道話，如果 base 一樣嘅話，就可以抵消到個 base，咁就代表個次方就可以相等啦。但係呢一度個 base 唔一樣喎，咁你要點做咧？就係兩邊都剔落，兩邊都剔完 log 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做啲咩？就將個次方嗰啲 x 咧拉翻去個 log 前面，咁你可以出到下一步啦。x 加1括號乘以 log 6等於 4x log 5。咁所以你見得到嘅就係乜嘢咧？綠色 highlight 咗嘅呢兩個 terms 咧，首先拆咗括號先，個 log 6要乘入去，咁變咗 2x log 6加 log 6。綠色 highlight pen highlight 咗呢啲地方咧，全部都係同類有 x 喺度嘅，有 x 個 term 喺度嘅，咁就變咗另外一邊啦，咁就黐去埋左手邊。呢個 log 6係齋一個數字嚟嘅啫嘛，就抌翻過右邊。好之後啦，呢一行你會見得到咧，其實個 x 咧就係個 common factor 嚟嘅。我將呢個 x 抽出去，抽完出去之後，你會發現到紫色 highlight pen 呢個位咧，全部都數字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就將呢啲數字抌過去除，你會發現到啦，負 log 6除2 log 6減4 log 5咧，呢個成堆都係數字嚟嘅。咁你咪直接撳機出咯，咁你就可以 solve 到 x 等於 0.628 啦。咁 correlative-free-sigma， 咁其實呢一度啦，你好明顯就知道咧 ，give the answer correlative-free-sigma， 好明顯就知道呢條題目咧一定係一個爛數嚟㗎啦。咁點解咁爛？就因為全部都係 log 嘅數啦。咁所以啦，記住總結就係，如果你見得到 exponential equation 嘅嘢，但係個 base 唔一樣嘅話，第一個做法只係得兩邊都剔 log，剔完 log 之後就將個次方拉去前面，咁你就可以咧。見得到其實有啲 x 嘅 terms 係同一樣啦，即係變做同一邊，抽佢出嚟，就將佢剩翻低嗰個括號除過去，咁你就可以 solve 到呢條問題噶啦。呢條15呢啲問法一定會考嘅，所以幫我記得溫翻佢。好，跟住啦，最後30嗱，30呢一啲咧真係有少少 challenging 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佢難咗嘅地方就係有一個 x 喺個 log 度，但係第二個 x 咧個 unknown 咧就喺個 base 度。咁佢點樣去搞咧？我第一件事我係將個 base 係 unknown 嗰個轉去右邊先，個一抌翻過去左邊。好之後啦 changing base， 我轉到個 base 唔係 unknown先，咁因為呢度 log base 5啊嘛，咁啊令到呢個 log 25 base x 咧變做 log 變個 base 5先。咁所以咧 log 25 base 5除翻 log x base 5，咁呢個 log 25 base 5其實2嚟噶嘛，咁所以3乘2咧就會變咗6啦。咁咧 log x base 5咧就可以保持喺度先啦。好，跟住之後就將呢個 log x base 5咧乘過去。咁再拆括號，拆完括號之後變咗 log x base 5 whole square 減翻 log x base 5，咁你就可以留意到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 logarithm equation 撈咗 quadratic equation。咁所以啦，呢一度再將個6抌翻過去之後咧，就會留意到其實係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 嚟嘅。咁就 let u 等於 log x base 5啦，咁變咗 u 二次減 u 等於u 二次減 u 減6等於0。之後啦，咁撳完 formula 之後，你可以出到 u 等於3，我話 u 等於負2啦。就將呢個 u 變翻做 log x base 5，咁呢度啦，將呢個 log base 5咧轉翻過去，咁變咗5嘅3次同埋5嘅負2次啦。5嘅3次1二5，5嘅負2次係1 over 25。咁所以其實你將呢兩個數擺翻晒落去之後，要留意到其實係冇任何問題嘅呢一度。咁所以啦，呢一題咧係非常之複雜嘅，因為個 base 係 unknown，又要 solve equation，咁所以咧一定係要用到 changing base 㗎啦呢一度。咁所以呢度咧撈咗 changing base 啦，之後咧又撈咗 quadratic equation 啦，又撈咗第9課嘅 more above equation 啦，呢啲 highest part 呢啲 let u 嘅方法啦，之後又要 check 答案啦，係咪使唔使check 呢個 answer，使唔使 reject 啦？咁所以呢度咧撈咗好多樣嘢，咁所以咧記得要細心啲去睇清楚要點樣去做。如果你見到個 base 係一個 unknown 嘅話，就記得有呢個做法啦。咁所以啦，呢度有咁多款，全部都係比較複雜啲嘅 logarithm equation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唔明嘅話，記得睇多幾次，同埋記得要做嗰份 enhanced question 嘅 worksheet。好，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